獻出真愛向你擁抱，重新擺獻出真愛向你擁抱，愛你應該愛你並且你幫我哋做今次。幫我哋做樣子，不愧對你恩惠，當我隨時靈感，重新底傾出真愛向你擁抱，重新湧出真愛向你傾倒，重新底傾出真向你擁抱，在你意識口裏愛你，並且被你所愛。主多謝我哋好多謝你嘅恩典，喺呢個時就可以有段時間可以去用詩歌去敬拜神。其實我哋個人都好想同埋好願意進入呢個聖所裏邊。當我哋進入聖所裏邊之後，耶穌咧自然都會幫助我哋，但係我哋有時啲腳係唔係好願意帶入呢個聖事當中，有時好想去避，但係主耶穌係好希望我哋各人你心事啊啲一啲開心同唔開心嘅嘢，但係我哋有時我哋一個好好嘅係一個好好嘅聆聽者，我哋希望我哋可以好意嘅咁樣進入你聖所，我哋一齊去祈禱，一齊去説話，我哋大家一齊進入個聖所。